欢迎收睇午市前瞻。港股期结，大市窄幅上落，恒指中午收报22,568点，升20点。今日请嚟专家陶国斌同大家分析下大市嘅走势。阿 Mark 你好，系。睇翻港股上星期五咧，未能够升穿22,700点嘅水平啊，美市仲回软添，今早咧就缺乏方向。你点睇后市嘅走势啊？其實我諗港股咧係踏入咗四月份之後咧，開始嘅形勢咧係有所改觀嘅。最初係22,500附近咧個高位就開始調整啦，咁啊繼續延續翻咧二三月嘅時候嗰個跌勢，咁但係咧去到大概21,500点咧，恆生指數咧就已經係有一定嘅支持喺度，咁反覆咧係慢慢上翻22,000点，並且咧近期亦都係上翻22,500点附近。咁啊，當然如果你從一個悲觀角度嚟睇咧，就只係算係原地踏步啦。咁但係過程中咧，我哋睇到除咗恆生指數成分股之外咧，好多嘅個別嘅板塊咧，亦都係有所炒作嘅。咁呢啲嘅活動咧，我哋見得到咧，就幾明顯地咧，投資者咧應該係容易係賺得到錢。咁我相信呢種嘅賺錢嘅活動咧，係會有一定嘅感染力。咁啊，事實上亦都係幫得到咧大市氣氛啦，以至個成交咧慢慢重新上翻600亿附近嗰個水平。咁啊，有所改觀嘅整體嘅氣氛上邊，暫時嚟睇咧，過咗期指結算之後咧，有機會咧都仍然係維持咗喺22,500至22,600附近。是徘徊，咁有少少阻力，咁但係整體上面咧，只要內地咧喺五一長假期之後，股市冇乜大嘅一個向下嘅一個跡象嘅話咧，咁應該對個港股嚟講咧，應該繼續向上嘅機會比較大啲。不過睇翻今日嘅煤炭股咧，表現就麻麻地啦。由於業績差過市場預期咧，中煤同埋演煤咧股價都破底，分別跌4%同5%。你點睇煤炭股嘅表現啊？其實我相信近排咧，即使話係頭先提過有啲即係輪流炒作啦，個別嘅板塊嘅現象啦，咁但係都係要對佢個基本因素上邊咧係有一定信心先可以係進行個炒作。咁但係睇翻煤炭股咧，我哋見得到基本上嗰個業績上邊咧就唔係話真係咁交得到功課。咁亦都係成個大嘅經濟個氣氛啦，一方面嗰、那個。經濟增長嗰方面咧，唔係特別鼓勵咧，係高速度。咁而另一方面咧，亦都見得到佢哋嘅價格上邊咧，唔係話真係有咁大嘅支持喺度嘅。咁呢啲都係會影響到佢嗰個整體嘅業績嘅表現啦。暫時嚟講咧，如果你話真係要輪流炒作咧，就未必係咁快去到煤炭股嗰度啦。唔該曬阿 Mark， 跟住睇埋咧成交活躍股份表現，內銀股咧即後向好，建行同工行咧分別升1.1%同0.4%。另外騰訊股價升0.7%。中午收報268，收市之後咧，將會有3分鐘市評，再見。